大家好，今日就介紹麗港城小巴。唔知搞咩事啊！今次呢就有呢個膠，唔知乜嘢，好就拆開佢。好，你哋睇下哋包裝先。微影標誌180啊，麗港城。好，就拆開個包裝先。等一陣，有個膠啊，唔知做乜嘢，無啦啦有個膠喺度。好，個車就喺度。今次係麗港城啊！之前嗰架九龍灣俾我玩到抌咗。佢寫住麗港城啊！俾你睇下哋車牌先 ，JX156。車尾就係咁嘅，冇咗嗰一粒嘢。個泵把好正常啊，泵把。好，個門就可以開嘅。閂返到門先。好，就係19座。呢個就有嗰啲2蚊唔知乜嘢。咁呢度就有啲路線牌，去麗港城嘅，有地鐵站個標誌，唔知乜嘢。好，倒後鏡，彈嚟彈去嘅，唔知做乜。好。咁俾你睇下嘅車頂先，微影。上次嗰架九龍灣抌咗。上次嗰架九龍灣俾佢玩到爛㗎。好，個車轆，咁個車就係順嘅，個車轆。車頭好，唔知做乜嘢。
貨不對版，貨不對版啊！真係呢度有啲間條，跟住呢度又冇，唔知搞乜事。同埋呢個路線牌係大啲嘅，呢度又細啲，搞乜鬼？咁真係用玻璃㗎啦呢啲。好，唔知做乜嘢，就係咁啦。咁鍾意呢條片就訂閱佢，拜拜。